啦，OK 啦，嚟，媽媽攬住，OK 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etty。咁我做咗狗奴，其實就好短嘅時間嘅啫。由2022年開始，幾年間就領養5隻狗。第一隻就係哈哈，14歲嘅。之前佢係有個好心嘅婆婆餵佢嘅，咁啊婆婆仲租咗一個豬欄養佢。咁後來豬欄要拆，婆婆就向 April 求助啦，咁輾轉就嚟到我嗰度啦。我爸爸2022年嗰陣時離開啦，即係佢離開之前，佢就喺我度住。跟住我就發現，原來我都識得照顧人㗎喎。咁跟住就哈哈揾新主人啦。咁我又懶係叻咁啦。跟住好啦，嚟啦，等我試下養狗啦。但係好唔好彩，哈哈入咗屋之後，因為嗰陣時醫生施蟲嘅時候，屍蟲就上咗腦。最傷心係因為即係屍蟲喺腦血管嗰度嘅時候，然之後因為我喺CCTV 嗰度睇到佢咧，佢不停咁樣自轉，不停轉。睇醫生時，醫生講話其實佢唔知自己喺度做緊啲乜嘢，佢只係即係一個 instinct，佢就係咁轉咯，轉到好攰啦，佢先至會坐低。呢個就係令到我反而係呢個令到最難受咯。咁佢臨走嗰一晚，跟住我一放工翻嚟，佢就吠啦，不停咁吠。我就打俾 April， 我話點算啊咁樣。跟住 April 就過嚟話同佢行多一轉，咁跟住翻屋企攬住佢，跟住就去到5點幾嘅時候，因為我自己好眼瞓，跟住我瞓咗，然之後佢就都瞓埋啦，就係咁。April 都安慰我話，佢有一個領養人咧，又係一對比較年紀大嘅夫婦，就專係領養嗰啲好年紀大嘅，咁就諗住陪住佢哋去最後一程咯。咁呢個都係幾好嘅。當我真係再老啲嗰陣時咧，即係佢哋唔喺度啦，咁嘅時候，我諗我都會做呢樣嘢咯。當我 sell 單之後咧，跟住就養咗大佬啦。之前 April 唔係咁忙嗰陣時，佢就特登揀大佬俾我嘅。去睇狗狗嗰陣時咧，就係喺另外一個暫託嗰度啦。咁啊有幾隻狗嘅，咁佢哋話大佬好自閉嘅，匿埋嘅，唔出嚟嘅。咁咁啱我去到嘅時候，大佬就出嚟迎接我喎。我心諗好啦咁樣。跟住有一隻叫做囡囡嘅，係個主人棄養，仲要送佢去漁護處嗰度，即係急尋暫託啦。咁跟住又嚟咗我嗰度啦。就因為佢有一個好大嘅腫瘤，有一日腫瘤爆咗，係咁流血，跟住做完手術啦，咁就叫佢好返啦。但可惜11定還是又係12、3、4歲嗰啲啦，又唔好彩走咗啦。跟住然之後有一次April 要走鬼，咁寶寶嗰陣時都10歲啦，咁我話留低啦，反正都係同大佬一樣黑色狗，咁跟住就留低咗啦。然後跟住就到呢個文仔啦，咁佢嗰陣時發生好大件事，佢喺文錦道嗰度俾車撞到啦。佢自己好叻咁，好辛苦爬埋一邊等待救援，咁好嚴重地啲腸就已經漏晒出嚟啦。好彩後尾遇到 April 咯，咁就救咗佢，去咗 MPV 嗰度住咗差唔多1個月醫院，做咗3次大手術。咁因為嗰陣時佢喺太子 MPV 最近我啦，咁 April 就問我可唔可以過去探下佢，俾啲支持佢。然之後出得院嗰陣時咧，我就心口掛個勇字，佢同我最熟啊，嚟我嗰度休養啦咁樣。因為佢太驚人啦，佢淨係跟我同埋工人姐姐咯。算啦，你咁黐媽媽留低啦咁樣咯。作為一個領養人，我覺得最低限度係真係要承諾領養不棄養，
同埋養到佢哋終老咯。因為狗又好，人都好啦，始終會有老嘅時候。咁好似寶寶咁，而家佢已經13、14歲啦，咁即係好似老人家咁啦，開始有少少老人痴呆症啊，唔係好知道自己喺度做緊啲咩啊，行得好差啊，唔可以話呢個時間即係佢要睇好多醫生啊，用好多錢啊，咁就棄養佢啊，唔理佢，擁佢出街，唔可以咁咯。即係你要諗翻，假設如果佢真係你個屋企人，咁你冇理由話佢病，跟住就擁咗佢出街，或者送咗去醫院，跟住就唔理佢啦，唔可以咁咯。我會同啲準領養人講啦，一定要見下，同埋一定要我起碼睇到你識唔識得放狗。即係雖然我當年都唔識得放，咁但係起碼你會有一個誠意。即係我要見到一個誠意先咯，咁啲人拖佢嘅時候，咁佢會感受到，我將來可唔可以 handle 到呢隻狗咧？咁所以我成日都話要見咗先咯。同埋如果佢哋自己屋企本身有狗嘅，我就會話，你帶埋你隻狗出嚟啦，睇下佢哋夾唔夾先啦，先就喺街嗰度行一轉先啦。咁如果 OK 嘅，咁就一齊翻屋企，咁就睇下隻狗可唔可以接納新狗入屋咯。咁但係呢個都只係第一步咯，因為都入屋真係要去幾次咯。我都50幾歲啦，我一把年紀啦，咁我要養到佢哋老，我 make sure 佢哋即係個生活質素一定要死先過我，因為如果我死先，跟住佢哋點算呢？咁樣，所以我就只會揀成犬嘅啫。咁我會覺得好安慰咯，起碼我俾咗一個家佢哋，同埋佢哋曾經入過屋，佢哋將來老啦，真係唔好彩啦，離開嘅時候，咁起碼有人幫人哋做啲後事，而唔係即係喺街跟住去咗食環署啊嗰啲咁咯。